今日同大家分享嘅 iPhone 功能咧，就係長按呢個功能。咁如果大家識得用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慳翻好多時間嘅喎。咁睇到個 WhatsApp 啦，長按可以即時回覆。咁長按呢個 Google Maps 可以標記我哋嘅位置啦，或者長按跟住發送即時位置，係咪好快咧？好啦，長按一個 Apps， 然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完成。咁啊，可以批兩張 Apps 移動啦。個英文鍵盤長按個 E 字，咁所有聲調都會出咗嚟喎。咁然後我哋撳數字鍵盤長按個8字，咁所有個8字都喺度。會備忘錄，然後長按空格可以將佢變成一個鼠標。咁有啲字睇唔到咧，長按啲字，咁啊變成一個放大鏡。咁我哋有時會用螢幕錄影噶嘛，咁螢幕錄影長按，咁我可以開呢個咪喎。咁你錄影嗰陣咧，都可以錄埋聲音。相機長按右邊，咁就可以一路錄影一路影相。入咗相簿啦，咁揀張相，然後長按往右拉，上面褪出嚟，一拉上去，咁成幅圖就咁勾咗出嚟咯。咁以上咁多個長按嘅方法，每個都係1至2秒到，係咪好有效率呢？嚟緊呢幾日啦，都會有 iPhone 嘅隱藏技能分享俾大家㗎，記住 follow啊，最後 like 同埋 share。